除咗全女班之外啦，咁亦都係有一啲幾奇怪嘅科學冇辦法解釋嘅事情係發生咗嘅。咁所以咧就我呢個好朋友啦，咁佢就係佢親身經歷啦。咁亦都係因為佢嘅嗰個感覺，咁所以咧就破咗呢件案件嘅。點啊？你聽晒之後，原來係查案係好多時會出現呢啲嘢，聽就聽得多啦。即係咧一噏，我先講錯咗，爆釣魚場，其實係釣爆魚場啊！翁靜晶危險人物2.0。歡迎嚟到危險人物2.0，又有我身邊嘅翁靜晶律師，我師傅同埋我自己楊雲峰律師。咁今日咧，我哋要講一單案件咧，就比較特別啲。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因為咧，我係識得破呢件案件嘅警員。咁案件係發生喺2007年嘅下白泥嘅。咁特別嘅地方咧，就破案嘅咧係唔單止係一個女警啦，咁而且係全女班破案嘅。係所有入邊決定呢件事點樣去做，究竟佢點樣揾到嗰個案發現場，揾翻個屍體，全部咧都係女仔嚟嘅。咁而除咗全女班之外啦，咁亦都係有一啲幾奇怪嘅科學冇辦法解釋嘅事情係發生咗嘅。咁所以咧就我呢個好朋友啦，咁佢就係佢親身經歷啦。咁亦都係因為佢嘅嗰個感覺，咁所以咧就破咗呢件案件嘅。咁我都想喺呢個節目講晒俾你哋聽之後咧，你哋都可以用一啲嘅點講咧，即係唔係話一種嘅性別分別觀念嚇。咁但係就會睇下，如果今次呢一件事係發生喺男警員身上，會唔會有啲特別唔同嘅處理方法呢？咁會唔會係女性係比較開放啲嘅思想，開明啲，會接受多啲嘢呢？男嘅警員會唔會係比較更加科學性，就排除咗呢一種嘅建議呢？咁好啦，咁我哋先講咗個案件先。咁案件係2007年啦，下白泥啦。係啦，呢件事咧其實後尾就喺嗰個發現咗個屍體先啦。咁但係發現屍體嘅過程咧都好轉折嘅。就係呢班幹探女警咧就去抽絲剝繭啊，就去偵破嘅，就係仲加埋一隻狗嘅，都要俾啲功勞隻狗嘅咁樣。咁好啦，咁案件咧就係好多人都講過，其實 YouTube 都有人講過，但係當然就冇我哋今日會講俾你聽點解會破到案嘅呢個神奇內幕啦。咁嗰個女仔咧就係叫做陳鳳嫻係嘛？係陳鳳嫻，37歲嘅啫。咁係一個好叻嘅女仔嚟嘅。咁咧佢自己咧又有經濟能力啦，咁仲喺時代廣場開一啲花店啊、香薰啊嗰啲咁樣，做得好好嘅。咁而咧佢嘅媽媽都好錫佢嘅。咁佢哋有錢嘅，住喺呢個跑馬地。咁咧就特別嘅地方就係阿陳鳳嫻同佢媽媽關係好啦。咁兩個咧就每隔2日都會通電話嘅。咁啊關係密切。咁佢仲有個細佬添嘅。咁佢人生入邊咧就都叫做因為勤力啦，揾到錢啦。咁但係咧佢都好豐富嘅，就係佢個感情生活。咁佢因為生得幾靚女啊，咁啊好多男朋友嘅。咁今次咧成件事咧嘅關鍵咧都係喺佢嘅感情生活上邊。係啊，其實當晚咧殺佢嗰個咧就係佢嘅男朋友啦。當日咧2月7號晚咧，佢哋咧就去咗呢一個流浮山嗰度食海鮮嘅。咁佢兩個人一齊去，就揸車去嘅。咁去到咧，其實你知道佢頭先都講啦，佢哋兩母女嘅關係好好噶嘛。去到都 keep 住同佢媽咪咧係有電話聯絡添嘅。最後咧仲同佢媽咪問佢媽咪要唔要買嗰啲，你知流浮山嘅特產係咩咧？就係蠔啦。蠔豉啊，蠔豉嚇。蠔豉啊，咁啊買唔使買，咁啊就真係有買到㗎。咁咧當日咧就買完就去食飯，食完飯之後咧，咁咧就離開咗嗰個海鮮酒家啦。咁好啦，咁其實咧嗰日佢哋個行程都豐富嘅。咁佢哋其實就呢個男仔啦，咁呢個男仔個名即係我姓蘇噶啦，咁我哋叫佢做阿修啦。咁佢有一個花名叫做假蘇嘅，因為佢個名好似即係佢嚟自佢好似蘇永康嘅話佢個樣。咁我哋就叫佢做假蘇咁樣啦，或者叫阿修咁樣啦。咁佢哋兩個咧嗰日晏晝咧，去流浮山之前咧都有去咗屯門嘅，去 shopping 嘅。咁點解會咁仔細咧？因為其實咧而家講到2007年都有好多 CCTV 噶嘛。咁去過所有地方咧，留低嘅腳印啊、鏡頭啊，全部都有嘅。咁就佢哋去屯門買嘢啦，去流浮山啦，呢度附近咧，咁都仲有好多呢啲足跡。咁好似你頭先所講啦，買咗蠔絲要俾阿媽噶嘛。係啊。咁如果一路都唔打電話俾阿媽，咪好奇怪啊？
好奇怪，仲有啊！其實去屯門市廣場買一樣嘢都重要㗎，就去咗買運動衫同埋波鞋，買完就要即刻換咗，着咗對新嘅波鞋嘅。當時發現個屍體嘅時候咧，個死者咧就係着住呢對新波鞋啦，咁就可以協助到辨認死者身份啦嚇。好啦，咁啊幾日啦，咁啊過咗啦，咁啊大概就係佢哋2月7號啦，最後打俾媽媽啦。咁啊，跟住到2月11、2號嘅時候咧，媽媽一路就冇咗個女嘅消息啦。咁呢樣嘢好唔尋常嘅，因為佢哋係經常通電話嘅。咁而咧，即係天網恢恢嘅。咁呢個男朋友咧，呢個姓蘇嘅人咧，咁佢咧就喺街嗰度咧就俾佢撞到死者一個細佬。咁而其實嗰陣時佢哋已經周圍揾緊即係嗰個家姐啦，邊度啦，都揾唔到啦。咁而諗住都係咪同咗佢去咗邊度啊？旅行啊，同男朋友去咗邊度啊？撞到個男朋友，完全話唔知道佢去咗邊嘅。咁嘅話呢個時候就冇得抵賴啦。咁就要報警啦，係咪？咁佢媽媽好叻嘅喎。佢媽媽咧即時咧叫細佬邀請佢翻屋企食飯啦。咁喺食飯期間咧，就其實係想問佢多啲資料啊，就套佢㗎啦，其實已經係問到一個位咧，佢媽媽覺得好可疑啦，就係話其實當晚咧，你有冇打翻俾即係我個女啦，去問佢個行程啊定點啊？因為你話喺流浮山分咗手就冇再見佢啦，咁你後尾有冇夜晚冇再打翻俾佢咧？咁佢就答係冇嘅。咁呢度我諗要講翻清楚少少啦。咁就嗱。一路去到呢個位，其實呢個姓蘇嘅人，佢唔需要向任何人交代啊，警察又未嚟揾佢啊，係嘛？咁但係咧，佢要向佢嘅家人交代，因為佢個講法咧就係話，佢哋大概10點零鐘食完飯之後啦，咁跟住咧就大家分咗手啦，咁跟住咧就個女仔就有啲唔高興啦，同佢有啲即係拗撬啦，咁佢就話其實佢哋嘅感情都成日嘈交噶啦，咁個女仔係有同佢講，叫佢哋唔好再揾我住，亦都唔好去騷擾我屋企人。咁所以咧，呢個姓蘇嘅就話咧，我就想俾啲空間佢。咁啊睇下到情人節嘅時候，佢點樣個答覆啦。咁就想話等到2月14號。咁如果萬一有啲咩事啦，咁佢先至去處理。咁呢個講法咧，就通與唔通之間啦。其實當然我覺得有唔通嘅地方啦。因為就算係話2月7號同14號相差唔係好遠，仲可以等佢情人節嘅回覆啫。但冇理由一個女仔咁夜翻到屋企，你作為佢係咪男朋友都好啦，都應該有責任咧問下佢係咪安全翻屋企啊嘛。係因為佢冇送佢翻去啊嘛，大家就喺流浮山分手啦。咁就算你 send 個短信俾佢問安唔安全啊，係都可以咯。咁樣都冇，咁都好似係有少少就都唔使揾你啦，你都唔會覆噶啦，即係知道冇咗啦咁樣。咁好啦，咁後來咧就佢媽媽就見完咗呢個男朋友之後咧，就越嚟越覺得唔對路啦。咁就第二日咧，佢哋去報警。咁係第二日嘅時候，個細佬咧就同埋呢個姓蘇嘅就係報警啦。係。咁就報失蹤人口。咁嗱，一陣間咧，我會俾一啲錄音帶你聽嘅。咁呢錄音帶咧就係破案嘅女警佢俾我哋嘅。咁入邊都有講到一啲原因，點解呢一個案件本來嘅時候就係一個普通嘅失蹤人口。咁係乜嘢轉捩點令到呢單案咧就去咗重案組嘅？咁一陣間個原因咧你就自己聽啦嚇。咁好啦，咁跟住咧就先頭就係呢個失蹤人口啦，就小事處理啦。咁因為嗰個轉捩點啦，咁都不如唔好賣關子啦，話埋俾你聽啦。呢一個女仔佢個爸爸其實以前係一個警務人員嚟嘅。佢爸爸咧就係一個話探長嚟嘅，當時咧就係跟個阿女落嘅，亦都一齊咧就去咗台灣生活嘅。咁所以咧，亦都知道咧，大家可能佢積聚咗好多財富嘅。咁即係你就係想話俾我聽，個女死者咧就未必係白手興家嘅，係咪咁樣啊？咁但係點樣都好啦，咁就係叻女嚟嘅。咁因為呢一個關係，所以佢入邊有好多警務人員嘅 uncle auntie 咁樣，咁就係有人打咗電話，就話咧呢個人係絕對唔可能咁樣失蹤嘅，因為佢嘅即係家庭背景啊，同埋佢所有嘅嘢咧。有啲人係好熟悉嘅，即係唔可能係咁樣唔見得嘅。同埋佢有間鋪頭噶嘛，喺時代廣場。佢嗰幾日都冇翻去個鋪頭啊嘛，係咪？佢買咗蠔豉俾阿媽又冇攞翻去啊嘛。咁所以佢呢個案件咧，佢媽係應該係揾咗一啲佢丈夫以前嗰啲同袍啊，係分析過嘅。咁亦都係你知做警察嘅人，佢一下就已經知道你有咩問題啦。個男朋友係唔通噶嘛，咁樣講係嘛？咁所以佢哋就將呢件案咧就特別去處理啦，就特事特辦啦。咁就將呢個案件咧就揾到負責嘅人，就將佢調咗去重案組。咁我哋雖然咁講啦，即係普通人家可能就即係而家你哋聽，你一定會覺得哇，咁我普通人家冇咁樣嘅特權，咁就冇得調查啦。咁有陣時啲嘢都係好難講啦，因緣巧合係嘛？即係你知道佢哋警隊入邊都有佢自己嘅運作係咪？一定係自己有係要即係照顧下啲細路哥啊咁樣。咁好啦，咁警方就當然啦，都係接咗手之後就會查啦。咁佢哋咧就會去一定問嗰個男朋友啦，
咁亦都咧有去到嗰個女死者屋企。咁當其時咧，其實佢就冇同媽媽住，佢媽媽住一個地方，佢自己就搬開喺跑馬地嗰度住。咁警察咧就女警嚟嘅，都係呢件案件入邊負責調查嘅。咁佢上到去嘅時候咧，就見到佢間屋嗰度真係冇翻過去嘅，係真係冇翻過屋企嘅。咁而咧入邊揾到啲乜嘢喺屋企？喺裏邊咧揾到一張兩人嘅合照嘅，就係佢同佢男朋友喺一個流浮山好偏僻嘅魚塘做背景嘅合照，同埋咧仲有咧23封啊，係後尾變成被告啦嚇，寫信俾死者嘅情信嘅。咁其實咧就唔淨止揾到呢啲嘢嘅嚇，咁呢啲一陣間揾到啲乜嘢咧？咁你自己聽翻即係當時知情人士嘅講法啦嚇，咁唔淨止係揾到一張相咁簡單嘅嚇。咁好啦，咁跟住就去問嗰個男朋友啦。咁第一次問話嘅時候咧，好合作嘅，就都有解釋，就話我同佢食完飯之後，大家有啲拗撬，咁佢自己走，咁佢有陣時發脾氣，女仔都會自己走咗啦咁樣。咁咧就話咧，跟住就冇同佢聯絡啦咁樣。咁第一次咧就係講嘢嘅。好啦，咁跟住咧就發生咗後邊一啲連串嘅嘢啦。到嗰個案件已經去到嗰個位，知道佢係兇手嘅時候咧，呢個人咧就再冇講嘢啦。嗱，佢上到法庭嘅時候咧。呢個兇手咧都係一句説話都唔講嘅，嚇咁好啦，咁跟住點？你話揾到張相，佢哋去釣魚啊嘛，係嘛？跟住我講下警方點查啦。跟住張相，根據報道啊，根據報道係啊，根據報道咧，攞住呢張相咁睇到個魚塘，咁呢隊警隊都好犀利，去咗流浮山，逐個魚塘去問啊，最要俾佢對到咧，係發現咗同一個魚塘係吻合嘅，嗰個就叫做爆釣魚場喎，喺下白泥，好似係叫釣爆魚場嘅。爆釣咁樣啦，是但啦，爆釣又好，釣爆又好啦。咁咧就總之咧，呢啲就係報紙所講嘅，係咪？咁好啦，咁啊陣間你嚟聽下個真實情況究竟係有幾差，差幾遠啦嚇。咁好啊，咁你講埋啲報紙點講啦。跟住咧，佢又揾到個魚場嘅營業時間咧，就係朝頭早8點到11點。咁佢哋咧就開始咧就集中咧係研究呢個魚場會唔會呢一個死者咧俾人哋咧係埋屍咧喺呢度附近啦，咁就開始咧抄背後嘅即係啲背景嘅證據啦。譬如嗱，佢睇到 CCTV 啦，開始講喺呢個屯門市廣場咧，其實當天咧下晝咧，死者同埋呢一個假蘇啊，即係個男朋友咧就去咗頭先講咗嗰個買運動衫同運動鞋嘅。跟住咧，死者咧頭先又講咗啦，買蠔啊嘛，問阿媽係咪？就係夜晚7點鐘到就打俾阿媽。問話俾佢聽，佢依家喺流浮山，問佢需唔需要買呢啲蠔，跟住就有餐廳侍應喎，又好好記性喎佢記得咧就係當天10點半到咧，死者同呢個被告咧就一齊離開餐廳嘅。好啦，死者最後佢自己嘅電話最後打通嘅咧就係10點44分，發射站聯絡到咧就係喺下白泥打嘅。咁而嗰個電話咧，咁亦都冇乜隱瞞啦。個電話因為一抄就抄到打俾邊個啦，就係打俾佢之前個男朋友。呢個咧就係佢細個嗰陣時初戀男朋友嚟嘅。但係咧大家保持好好嘅關係。咁嗰日咧就啱啱2月7號咧就係佢初戀男朋友嘅生日嚟嘅。咁佢打電話同佢 Happy Birthday，咁亦講咗幾句説話咁。但係嗰個男仔咧就唔得閒，因為佢慶祝緊，佢就話晏啲打翻俾佢嘅。咁跟住咧，佢再打翻嘅時候咧，佢第2日再打翻俾個女仔咧，就已經揾唔到啦，就一路都揾唔到啦。咁警方亦都係有揾過呢個舊男朋友咧去問嘅。咁好啦，咁但係呢個關鍵位咧就係話咧呢個電話係10點44分嘅。咁有理由相信咧就係呢個電話就令到嗰個現任嘅男朋友假蘇咧就非常之憤怒。咁因而起咗爭執咧而殺佢嘅，即係就係呢個關鍵嘅10點44分嘅電話。點解認為呢個電話係殺機呢？就因為之後落嚟嘅 CCTV，你就會見到假蘇做咗啲怪嘢啦。係啊 ，CCTV 咧，假蘇再出現呢，就係凌晨1點鐘，喺一個油麻地嘅71便利店度出現。但係當時呢，佢同屯門市廣場出現嘅時候着嘅衣服已經唔同咗啦，即係佢換咗衫啦。咁咧，亦都根據易通行記錄，即係佢auto 即係揸車。1點15分咧，先至經過海底隧道，佢住香港島跑馬地嘅，就翻去呢個跑馬地，即係話咧，其實佢啲時間咧10點44分，跟住1點鐘，跟住1點15分就翻咗去過咗海啦。然之後第2日咧又俾人哋睇到佢記錄咧7點45分，又經過翻去隧道去火炭洗車喎。
即係中間一段好短嘅時間瞓覺啫，其實佢要急到咁樣喎。但係佢就係好長一段時間，由呢個10點幾到1點幾，係應該好顯然係處理咗啲嘢嘅。咁而佢係喺流浮山附近處理咗啲嘢。咁然後處理完之後，要污糟到要換晒衫咁樣，再出現嘅。OK。咁好啦，咁呢啲咧就全部咧都係可以組合到嗰個案情啊，因為到最撈尾嘅時候，呢個人咧係被定罪謀殺嘅。咁但係就全部都係依賴你頭先所講嘅啲環境證供嘅。跟住仲有一個好重點啊，差人亦都查到咧，佢6日之後啊，即係佢其實租咗跑馬地愛嚟近呢個死者嘅，佢哋唔係一齊住，但係特登租喺死者隔離嗰度附近住嘅。呢個咧，我諗又要講翻多少少啦。咁點解大家都認為啦，即係有時法庭認為、法官認為、陪審團都肯定係啦，就話佢因為妒忌而殺咧。因為呢個人咧，呢個蘇我哋要講下啦。佢其實咧有老婆嘅喎，佢亦都有個啱啱得8個月大嘅 BB 女嘅啫，即係其實佢成家立室唔係好耐嘅。咁但係咧，佢已經咧就移情別戀咧，就中意咗呢一個死者啦。咁佢中意到一個迷戀嘅地步，好似你頭先所講，寫咗20幾封情信，入邊啲情信入邊咧就講埋，雖然係好短嘅啲情信，但係入邊啲內容都係講話咧，我唔要我老婆噶啦，我個女都可以唔要嘅，最緊要就係要你，冇咗你係唔得嘅，你係最重要嘅，會犧牲一切都要同佢喺埋一齊嘅。咁而咧係痴情到咧，本來住嘅地方都唔租啦，就要搬到去呢個女仔跑馬地嘅寓所附近，去近住佢嘅，痴戀呢個女仔嘅。咁佢比較呢個女仔細啲嘅，細幾年嘅。係啊，細過個死者幾年嘅係。嚇咁所以咧就佢喺個咁痴戀咁投入，咁亦都喺啲情信都有講啦，就話我喺你所有嘅男朋友入邊咧，就係最卑微嘅一個。咁嗱，呢一啲男女關係嘅嘢咧，其實係一路都刺激緊呢一個兇手嘅。咁點解有咁刺激咧？一陣間你聽。我哋嗰個破案錄音帶咧，你就會知道啦。因為喺現場嗰度其實揾到好多相片，都係呢一個女仔咧同唔同嘅男仔嘅親密相片嚟嘅。咁你所以見到咧，其實佢喺同佢交往嘅過程中，佢仲有同其他人交往嘅。咁而同其他人嘅感情都好好嘅，甚至乎有1、2個咧都同佢求婚嘅。咁所以就一路喺度刺激緊佢咯。頭先講佢租咗跑馬地啊，亦都講埋呢個係奇怪嘅嘢嘅。後尾法庭啊、陪審員應該都覺得係奇怪，就係佢6日之後呢個租嗰個地方咧。即係事發6日之後，佢就唔租啦，連嗰12,000蚊嘅按金佢都唔要，翻去灣仔同屋企阿爸一齊住嘅啫嚇。因為好明顯佢已經知道佢依戀嘅人唔喺度啦嘛，佢係最清楚佢唔喺度噶嘛。咁其實你可以講一講呢個姓蘇嘅人嘅背景喎。呢個假蘇啊，其實全名叫蘇進修。咁咧佢曾經任職電腦公司咧，係一個採購嘅員嚟嘅。咁咧，但係認識死者嘅時候咧，佢已經冇做嘢噶啦，就無業嘅，就靠積蓄為生嘅啫。咁佢結咗婚啦，頭先講佢有個太太，個女得8個月嘅咋嚇。咁佢一識咗呢個死者之後咧，就即刻咧好快咧搬去跑馬地住啦，因為想黐近呢個死者。咁咧其實佢點識咧？就係一個急救嘅課程裏邊咧，死者同佢一齊咧參與嘅課程喺裏邊識嘅，識咗好短時間就發生關係同埋成為情侶啦。咁啊好啦，咁啊講到嚟呢度啦，咁啊我諗你哋不如聽一聽嗰啲帶啦。咁我都好多謝我哋嘅製作隊嘅人員啦，咁佢哋咧為咗要知道呢個吊爆魚場究竟係點樣嘅咧，咁佢哋都咧係入去嗰度揾過嚟嘅。咁咧就一路聽帶，一路睇現場嘅片。咁你就睇一睇我哋所講嘅咧，同埋而家我哋喺報紙上面揾嘅，咁究竟有幾多漏咗嘅資料咧？咁樣我哋聽聽，聲音係經過處理嘅。早晨 Mary， 咁咧就關於咧2007年有一單下白泥嘅謀殺案啦。咁點解我想講？因為咧其實成個過程咧，我係都有份參與嘅。咁睇下會唔會可以做一個嘅材料俾你喺危險人物嗰度又分享下啦。因為呢單案件咧，其實最主要係講緊係嗰個嘅揾到死者嘅過程係有一啲嘅靈異事件。咁你知我哋做警察咧，因為會拜神啊、拜關帝，我哋會好信有一啲我哋所謂叫邪嘢啊咁嗰啲嘢，好多規矩啊，我哋都會遵守同埋會即係會留意咯。咁喺2007年嘅農曆新年年30晚，咁咧就當時候咧我喺港島區嘅重案組駐守嘅，咁老闆咧就突然間就 call 咗我哋幾個同事就翻去，咁咧就話啊，而家咧有一單係失蹤人口嘅 case 就轉介咗上嚟我哋重案組。咁點解要轉介上嚟咧？其實咧
就係呢個死者咧係一個女士啦，陳小姐。咁咧就當時候都好年輕嘅，30幾歲，佢大我1、2年嘅咋。咁啊佢失蹤咗。咁咧屋企人咧初頭咧報案嘅時候咧，咁咧就轉介咗去失蹤人口調查組嘅。咁要講一講呢個陳小姐個背景先。咁佢爸爸咧都係一個警察嚟嘅，係一個退咗休，亦都係當時候佢爸爸已經係過咗身嘅啦。咁佢爸爸嗰陣時候呢個職級咧就係去到係警署警長，即係我哋俗稱所謂嘅時沙。咁佢爸爸係即係好耐，即係嗰啲60幾年、70幾年咧，我哋叫做新郎哥，即係有條紅布帶打斜男仔度咧，嗰個嘅年代嚟嘅。咁個年代咧做得一個嘅時沙咧，咁個權都幾大嘅。咁咧，咁佢媽咪都係唔係一個簡單嘅女士啦。咁佢媽媽咧就係佢爸爸嘅妾侍啦，即係二奶啦。咁啊生咗一個女，咁佢對落有個細佬嘅。咁但係咧，阿女咧就比較係任性啲，中意自由啲嘅。咁佢媽咪咧就喺跑馬地住，咁阿女都喺跑馬地住，不過咧就係租住咗另外一座大廈嘅一個單位，咁啊自己即係比較中意自由啲嘅生活啦。咁佢媽咪咧就即係當然係有少少唔高興啦，我女唔見咗，你掉去失蹤人口調查組，咁佢都深信都係即係 hea 住查噶啦。於是乎咧，佢就出手就揾一啲嘅警察部一啲嘅人士啦，咁咧就揾咗當時候啱啱先上任嘅警務處長鄧景成，咁咧就由當時嘅警務處長咧就發落嚟，就話呢單 case 一定要交俾我哋重案組去跟進，覺得咧係一單唔係普通嘅失蹤人口案件啦。咁跟住我哋咧就第一時間咧就攞咗去攞咗佢嗰個男朋友嘅資料啦。佢當時有個男朋友嘅，咁男朋友咧就即刻就揾佢攞咗份口供。咁份口供都係一啲係好簡單，因為其實我哋當時候都冇諗過個事態會係咁嚴重。咁男朋友就話：冇啊，最後一次咧見佢咧就係去咗流浮山嗰食海鮮。咁當時候咧，阿陳小姐咧又發脾氣啊，食完海鮮之後咧，跟住之後你話落車唔使佢車佢翻去，自己搭車走咁樣。咁佢又呢個男朋友咧就形容到死者咧係一個好刁蠻、好任性、成日發小姐脾氣嘅一個女士啦。咁因為可能當時候咧係年30晚啊，大家咧都歸心似箭，咁亦都即係諗住都係普通嗰啲失蹤調查人手啦，人口啦，咁就諗住過完年到年初4開工翻嚟先至再慢慢做啦咁樣。因為其實當時候咧都已經係失蹤咗，都好成個禮拜噶啦。咁跟住我哋就係大家就各自翻屋企做節啦咁樣。咁過完節啦，年初4翻嚟啦，咁啊開工啦，咁啊大家就再仔細啲去睇呢個 file 啦。咁啊發現咧，佢哋呢個男朋友咧就提供嘅資料咧就係話我咧就嗰晚同佢去完流浮山食海鮮，咁啊大約係10點幾噶啦，10點3、4個字噶啦。咁啊諗住車佢走啦，點不知佢又發脾氣。咁啊發脾氣咧，咁啊話唔坐我車走，咁跟住之後咁我冇理佢啊，佢成日都發脾氣嘅，咁我自己走啦。咁啊跟住之後咧都唔敢搵佢啦，因為佢小姐成日都發脾氣嘅咁樣。咁跟住之後咧，咁我哋就根據翻嗰個嘅男朋友提供嘅資料啦，夜晚10點幾，咁咧就喺流浮山嗰度。咁其實咧同一時間咧，我哋都將死者咧嗰啲所有嘅資料，尤其是個手提電話啦，咁咧就 check 佢有冇接觸過啲咩人咧咁樣。咁跟住之後咧 check 到咧，佢係真係10點幾個時間，咁咧就曾經打過電話俾一位人士。咁而咧 check 到嗰陣時係興用 cell 西嗰啲噶嘛，即係嗰陣時網絡冇咁發達。
咁咧，但係咧就即係嗰啲 cell 西嗰個 cover 嗰個範圍咧係比較廣闊啲嘅。咁我發現嗰個 cell 西咧就喺下白泥嗰度發出嘅。咁跟住我哋咧就第一就揾翻佢打電話出去俾嗰位人士嗰個電話，我哋聯絡翻佢，亦都係另外一位男士嚟嘅。咁咧嗰位男士咧就原來係呢一個女死者嘅中學同學。咁佢話咧，哦，係啊，我記得佢有打個電話俾我，但係咧我冇乜心裝載，因為其實佢打俾我嗰一日咧係我生日嘅，我同啲朋友咧喺度開緊 party，我都冇乜理佢，佢成日都係咁樣嘅，即係因為咧佢哋以前喺中學時間咧就係一個除咗係中學同學之外咧係都男女朋友嘅關係啊，咁所以咧。咁最後佢哋分咗手啦，咁樣。咁但係咧，呢個嘅男同學咧，佢都有承認嗰樣嘢。佢話即係佢哋兩個第一次發生咗關係咧，就喺佢中學嘅時代。咁佢話呢個女仔即係死者啦。咁可能或者即係因為咁樣咧，就對佢成日有啲念念不忘啊，逢生日啊、過時過節都會打電話俾佢嘅。咁但係咧，呢個男同學咧，其實就即係唔中意佢噶啦，已經對佢冇任何感覺啊，冇任何感情嘅。咁所以佢都唔係好記得同佢講過啲咩。佢話好似係生日飯嗰啲咯。佢不過都好快就收咗線啦，因為佢成班朋友都喺度。咁跟住之後咧，就其實表面睇落呢，呢個男朋友咧都冇乜特別可疑嘅地方嘅。咁我哋跟住之後咧，就根據翻嗰個時間。係好似係星期三啊，冇記錯，同埋10點幾嘅時間。咁我哋咧就幾個同事啦，揸住架車，夜晚黑咧就夜闖呢個下白泥喎。咁下白泥一路入到去，越行就越入，越入就越黑，黑到連街燈都冇，人又冇，連野狗都冇。咁我哋就開始有少少淆底啦。咁啊，向住嗰個 cell 西嗰個方向嗰度進發。我哋想知道10點幾究竟喺到嗰度仲有啲咩咧？點解？如果根據嗰個男朋友所講，就係話哦冇啊，我喺食完海鮮跟住就走啦，咁樣掉低咗一個女死者啦。咁呢個女死者點解佢一個人又會去到咁深入嘅地方咧？佢係坐的士去定有人車佢去？因為如果行落去咧，我哋揸車都揸咗都3-4個字嘅，即係我哋慢慢揸嘅架車，唔係揸得好快嘅，但係都揸成3-4個字。咁行入去就應該唔係好合理咯，因為真係好黑，黑到街燈都冇。咁正當我哋咧想即係打退堂鼓啦，走嘅時候咧，就發現咧遠處咧有一點光喎。咁都要講翻啦，嗰個女死者咧，佢自己同佢媽媽咧就分開地方住嘅，佢自己住嘅一個單位。咁我哋其實喺去下白泥之前咧，都有上過佢屋企，咁諗住揾啲線索啊，揾啲靈感啊，睇下應該個方向係點樣去調查咧咁樣。咁啊發現咧，呢個女死者咧嘅屋裏邊咧就少少凌亂嘅。咁啊揾佢啲資料咧，就發現咧佢有好多相，好多佢同唔同嘅應該係男朋友啦，好多男士嘅相。而咧嗰啲相咧，全部都係赤裸嘅，大家係啦，即係有唔同嘅男士嘅相片都係赤裸嘅。咁會反映到咧，佢可能佢會比較係好多男朋友啦，比較係佢哋會即係比較係可能淫亂啲啦咁樣。咁跟住咧之後咧，咁我哋揾呢個死者，我哋要去揾都要揾到佢個相，去問人認得呢個女士啊，有冇見過啊咁樣。咁其實咧我哋好隨，即係我好隨便啦，我哋好隨便咁樣咧，就喺佢搭相嗰度咧，就求其就抽咗一張相。咁咧就諗住就攞去咧，到時候就問下啲街坊啦，有冇見過呢個女士啦。咁跟住我哋講翻咧，就係話我哋嗰晚夜闖下白泥，我哋就話揸到架車揸到成3-4個字去到好入啦。
就見到你有一點光喎。咁咪又繼續就行啦，架車向前行啦。咁原來咧嗰係一間嘅屋仔，咁間屋仔咧就係嗰啲好似啲士多咁樣嘅。咁我哋就去到，咁咪入去啦。咁啊有間士多裏邊咧就好多啲可能係啲村民或者一啲街坊就喺度賭緊啤牌啊、打麻雀啊咁樣嘅。咁咪行入去啦，當時係冇人理我哋喎。咁我哋就同佢哋講，唔好意思啊，我哋警察嚟㗎。咁當時佢哋咧好驚啦，以為我哋去冚檔啦，跟住我哋唔係，我哋嚟問少少嘢啫，你哋繼續啦咁樣。咁啊跟住之後咧，我哋又拿住張相咧，就周圍問嗰度嗰啲阿叔啦。咁啊問先生，你有冇見過呢個女士啊？認唔認得佢啊？識唔識佢啊？咁啊問咗好多個，個個都掛住打麻雀啊、賭啊咁啊，我唔識啊，未見過咁樣。咁咧突然之間咧有個阿叔咧就講，呢個咪釣鮑魚腸咁啊，講咗一句喎。跟住佢即刻咧幾個咧就走埋去啦，就話咩釣鮑魚腸啊咁樣。咁就唔好啊，呢度咧佢影相嗰個地方咧叫釣鮑魚腸。咁話釣鮑魚腸即係邊度啊？咁個阿叔就話唔好啊，嗱你繼續架車向前駛前啲，咁見到一個好大嘅廣告牌寫住釣鮑魚腸噶啦咁樣。咁我哋就好啦，咁啊唔該晒，咁我哋就走啦。咁啊架車係繼續向前行啦，都係好黑。咁啊果然咧揸咗幾分鐘之後咧，就有一個好大嘅牌寫住釣鮑魚腸。咁我哋又跟住咧之後咧就行入個魚場。又係咩人都冇，淨係見到有個好大嘅水池，因為嗰個漁場應該係俾人哋平日去釣魚啊、玩樂啊咁樣，好大嘅水池，一個魚塘。咁同埋咧，見到月光照咗魚塘，我哋大家就喺度諗，有冇啲咩啟示俾到我哋咧？咁樣，咁我哋於是乎都嗰陣時都夜啦，都成11點幾，咁我哋都冇啦，太夜啦，走啦，第二朝翻工啦咁樣，咁啊。翻公司啦，離開咗釣鮑魚場呢個地方啦。咁好啦，咁啊第二朝早咧，咁啊翻工啦，咁啊我哋幾個咧就嗰陣時即係年輕啦，咁啊就翻去咧，哇，好似咧就講故事咁樣咯喎，好興奮咯喎。咁啊講完之後咧，一講釣鮑魚場呢4個字，寫就突然間咧盞燈咧閃一閃喎。跟住我哋嗰時有電動打字機啊嘛，咁啊電動打字機咧。就即係佢一冇電，再有翻電咧，咁咪會啲咁樣個機會喐一喐嘅。咁啊好啦，咁我哋大家就唔敢出聲啦，因為你知我哋都當差咧係有少少信嗰啲靈異嘢嘅，不過大家都唔敢出聲啦。咁啊就算啦，咁啊行咗去啦。咁我就同另外一個女同事咧，即係琴晚即係之前嗰晚有份一齊去夜闖下白泥嘅女同事咧。咁啊，兩個好似八婆仔咁樣啦，咁啊一路行一路講啦。咁我哋寫字樓咧，當時喺2樓嘅，咁我哋咧就嗰陣時好懶嘅，上一層想上3樓咁啊，我哋都搭 lift 嘅。咁行下 lift 啦，跟住咧就入 lift 喎，咁啊閂 lift 門啊，咁啊就喺度講翻喎，話哎呀，琴晚咧我去到釣鮑魚場啊，一講釣鮑魚場，跟住咧架 lift 咧嗰啲燈咧又再閃一閃，架 lift震一震。跟住咧閃一閃之後咧，本來有6盞嗰啲石英燈咧，有2盞燒咗。跟住我哋好驚啦，即刻就撳開門，即係就走翻去我哋嗰個 O.C. 嗰間房啦。嗰個係咁啊，同佢講咩同啊？我話咧，我哋啊頭先咧2次啦，一次寫就一講釣鮑魚場，個寫之後咧個電又閃一閃，跟住搭 lift嗰陣時咧又講釣鮑魚場嗰陣時候咧。又係咁樣閃一閃，仲要燒咗2盞燈添喎，咁樣好驚啊！唔知咩事咧咁樣。跟住阿 Madam 就話佢話咁樣得，我諗下點同老闆講先。咁啊跟住之後咧咁我哋嗰個 Madam 咧就上咗同老闆講。咁當時候咧，我哋嗰個老闆咧就係總督察啊，李雅麗啊，我諗可能都幾出名嘅喺當時候。咁啊嗰陣時佢係總督察啦。咁啊，同佢講，咁啊，因為李雅麗咧，佢個人都係比較係會信呢一啲嘅
我哋叫做邪門嘅嘢啦。咁佢咧就跟住之後咧，即係佢就第二日朝頭早就 turn out 咗 PTU 同埋狗隊嘅同事。咁啊起步點咧就喺釣鮑魚場嗰度。咁咧就兵分兩路行兩條路，一條路咧就上山，一條路咧就直入。咁咧就去揾。咁跟住之後咧，佢哋起步行咗係11分鐘，都算係一個破紀錄。11分鐘，跟住當時候咧，嗰個警犬咧，我都記得叫做 Daisy。Daisy 咧就伏咗喺度喎，因為我哋係行上山嗰條路，咁啊伏咗喺度唔喐。咁佢就問師兄做咩事佢唔喐啊？咁跟住師兄就話有料到。咁佢就嚇咩有料到啊咁樣。跟住本來咧就當時候咧嗰個空曠嗰個地方咧就係吹逆風嘅，突然間講完有料到之後咧就吹順風咁樣喎，哇！嗰陣屍臭味就好濃烈啦。咁我哋就知道發生咩事，因為有陣味嘅啲屍體咧，如果太耐咧腐化咗咧係有陣好臭嘅味。咁我哋跟住咧就即刻望翻落去個山邊嗰度啦，就見到大約係有3-4米嘅深，就見到對人嘅腳，咁就係個女死者啦。咁啊，跟住之後咧就幾經辛苦咧，就將嘅屍體咧就攞翻上嚟啦，亦都揾咗法醫官啦咁樣。咁咧就當時候咧好奇怪嘅喎，其實咧發現到佢同埋係由佢失蹤嗰一日咧，係相隔咗係3個禮拜20幾日㗎啦。咁咧就個女死者咧個頭咧就已經係一個骷髏骨頭，就仲有啲頭髮喺度，但係個身啊手手腳腳啊係冇爛到㗎喎，冇腐化到喎，只不過係有少少隻脹啊，同埋變咗係灰白色咁樣咯。佢就係個頭去到條頸嗰度係腐化，全部腐晒嘅啫。咁啊有啲奇怪啦，咁就見到咧佢着住件牛仔褸嘅，當時候嗰個牛仔褸咧就係好明顯喺個心口，即係左邊心臟嗰個位置咧就有好多嘅破爛嘅地方，全部咧法醫就話係相信咧係由一啲嘅利刀插落去個心裏邊，咁咧就好多下，咁咧就應該係呢個係一個致命傷嘅嚇，即係牛仔褸、牛仔布都幾厚啦、幾韌啦，都可以咁樣係好多條嗰啲破口係相信係用刀咁樣去插落去而形成嘅咁樣。咁所以我哋深信一支兇器咧係應該係一把刀啦，亦都相信咧佢咁樣插落去咧，應該係當時候咧係會有好多嘅血嘅。咁但係我哋喺附近咧見到個現場咧係揾唔到一啲血跡啊嗰啲嘢，咁亦都好相信係應該呢個棄屍嘅地方咧係並不是第一現場咯。咁我哋就即刻咧就攞啲嗰陣時有寶麗來嘅相機啦，又即刻影咗死者嗰啲相啦。咁我哋亦都係其實我哋都深信係佢當時候同佢鬧交嗰個男朋友所做嘅。咁咪即刻咧就，因為我第一次咧就同男朋友咧就攞口供嘅時候咧，好合作嘅，好即係問乜就答乜咁樣。咁我哋跟住咧就再揾呢個男朋友嘅時候咧，可能佢自己都心知，咦？可能或者係我哋揾到屍體喎，或者係點樣？咁啊第二次再揾佢，叫佢翻嚟差館嗰時咧，就直頭係拉佢添嘛。佢就一句聲佢都唔出聲，答嘢亦都唔答。佢揾埋律師嚟。咁咧問佢你叫咩名啊？佢唔講。問佢所有嘅問題佢都唔答。咁連個律師咧都忍唔住都話嗱先生，如果你聽得明或者係你想回答嘅，你就出聲答啦咁樣。佢都唔肯答，一路都唔肯答。咁最後咧，我哋又再翻查翻佢嗰啲出車啊嗰啲記錄咧，就發現咧佢喺佢
同嗰個女死者鬧交嗰晚，即係話去完流浮山食海鮮嗰晚咧，佢就凌晨3點幾，差唔多4點先至翻去佢嘅住所附近嘅停車場泊低架車。咁第二朝早咧，佢8點鐘咧就已經係出車噶啦。咁佢又去咗咧火炭有一間鋪頭嗰度，咁咧就做一個深層清潔打蠟，將架車。咁但係佢架車咧就係一架即係好普通一啲舊款嘅日本車嚟嘅。咁但係咧，我哋就去翻嗰間鋪頭啦，嗰間鋪頭就翻查翻個記錄啦，就係啊嗰日咧朝頭早咧，佢話佢都好深印象，佢因為咧佢話佢記得呢架車咧，佢哋未開鋪咧就已經喺度等佢哋開鋪啦。咁同埋咧，佢話呢架車就係好生面口嘅，第一次幫襯。咁啊嚟到咧就話要深層清潔成架車，要做得係好乾淨好企理嘅。咁所以佢就對呢個男朋友啦，即係我哋而家叫做兇手啦，兇手嗰個印象就好深刻，係啦。咁就但係即係問佢所有嘢，點解你要攞架車去啊？點解咁早就出去啦？佢完全一句都唔會答。咁最後咧就你知啦，謀殺案咧就上到高院咧有陪審團噶嘛，就係佢一句佢都唔答，佢咩佢都唔答，佢就以為唔答就可以係過到關。咁跟住之後咧，最後咧就係判咗佢終身監禁。咁講翻個吊爆魚場先啦，咁我哋就個法醫話，佢嗰個死者嗰個牛仔衫咧有個咁多嘅刀痕咧，咁咧就相信係一啲嘅刀咧就插落去佢心口致死嘅。咁我哋就去揾翻個兇手，去佢屋企有手屋啦。咁啊發現咧，咦，原來咧佢係有玩潛水嘅。咁啊點解有影啲相咧？就係有揸住把潛水刀咁，好似威咁喺度影相咁樣啦。咁我哋就去揾呢把刀，屋企揾唔到。咁咪就諗，咦，會唔會同個吊爆魚場有關咧？咁咪走去嗰個吊爆魚場嗰度咧，又再去潛都揾唔到把刀。我哋深信咧，呢個嘅兇手係因為當時候嗰個女死者啦，喺佢嘅車上面打電話俾佢嗰個前男友，即係佢個男同學，同佢講生日快樂。可能或者喺當中佢顯露出一啲嘅比較係即係令到兇手咧感覺到好唔舒服、好妒忌，咁所以咧就引起咗呢一個嘅殺人嘅動機咯。同時呢一單咧亦都係揾唔到兇器嘅情況之下，而呢個嘅兇手亦都唔作出任何嘅答辯啦，亦都唔去解釋任何嘅嘢，亦都所有嘅提問亦都冇回答到，而係根據環境證供而入罪嘅一單兇殺案件。點啊？你聽晒之後，原來係查案係好多時會出現呢啲嘢，聽就聽得多啦。即係咧一噏，我先講錯咗，爆釣魚場，其實係吊爆魚場啊。係啊，我哋又再講一次睇下會唔會閃啊嗱。吊爆魚場破咗案啦嗱，依家所以應該冇嘢嘅，未破案就會閃啦啊。係啊，咁我頭先又聽翻啦，原來咧就唔單止破案嘅係全女班啦，咁連嗰隻警犬 Daisy 咧都係女仔嚟嘅。咁咧就其實呢單案咧係一致裁定嘅，雖然係冇任何即係直接佢招認嘅證據啦、人證啦，咁但係咧你睇到成個環境證供根本除咗佢都冇第二個噶啦，咁所以係一致裁定咧就謀殺罪成係終身監禁嘅。喺審訊過程咧，即係呢個環境證供控方主要就喺個判詞都所寫咗嘅，主要依賴咧4樣嘢嘅。第一咧就係死者失蹤嘅之前嘅短時間曾經同被告見過面啦。呢個被告自己都承認，因為佢喺流浮山食海鮮啊嘛。第二咧就係被告咧喺凌晨1點鐘喺油麻地71便利店出現，點解換咗衫咧？呢個又係確實咗嗰個 CCTV 證據。第三咧就係頭先聽到啦，被告佢喺半夜
即係瞓覺瞓得咁少嘅情況下，朝頭早晨咁早就揸咗架車去火炭嗰度咧，就希望人哋做一個深層清潔。仲有第四就係被告咧，佢6日之後咧就唔要嗰個租約，寧願賠咗個按金12,000蚊都要走。咁咧呢啲就係喺法庭上出現控方嘅環境證供啦。後尾佢都有上訴嘅，不過上訴咧亦都係失敗嘅。咁咩上訴理由你記唔記得啊？佢話佢點解法官唔考慮佢有冇 provocation， 即係被激怒啊？哦，但係問題佢根本冇俾證供。嗯，咁點知道你當時點樣被唔被激怒啫？係咪？冇錯啦，即係其實呢啲都係譬如啲法律嘅關鍵位啦。咁即係話，如果你想判誤殺嘅，如果晨早佢唔係唔講嘢啦，即係佢覺得自己唔講嘢就可以甩身啦，即係好似頭先阿 Madam 講，咁其實佢呢個策略咧就可能係聰明反被聰明誤。咁如果佢真係老老實實咁講啊，我因為聽見佢同前男友講嘢，我嬲啦，嗌交啦，我係俾佢激嬲咗，咁而殺佢嘅咧，咁啊有機會係誤殺嘅。但係一句説話都唔講咧，咁就冇啦，咁啊就環境證供你係謀殺㗎啦。係啊，咁啊點樣都好啦，都係天網恢恢啦。咁啊呢件案件就係咁樣去破案嘅。咁咧就補充咗好多咧呢件案件坊間唔知道嘅資料啦。咁啊死者已矣啦。咁當然嗰把刀咧，嗰把潛水刀咧，佢哋懷疑係就始終都係沉咗喺嗰個海底入邊都係揾唔到啦，或者甚至乎喺收埋咗啲另外一啲地方啦。咁呢個係唯一呢件案入邊咧仲未揾到嘅一件證據。咁但係無論點樣都好啦，咁啊都希望死者釋懷啦，希望佢嘅家人咧都可以走出呢個傷痛。咁好多謝咧呢件案件入邊咧比較可以接受各種唔同嘅證供或者呢啲嘅線索，咁肯去破案嘅警員啦。咁就因為好多時候咧，其實講話你外國咧即係外國嗰啲案件啦，有好多係破唔到案嘅。咁咧，佢哋都會去依賴一啲咧係叫靈媒啊。咁咧就去令到即係譬如佢有啲人好叻嘅，英國好多嘅，就係話到俾你聽個死者係俾人埋咗喺咩地方。咁佢哋會根據呢啲線索去嗰度揾個屍體。咁但係呢個靈媒咧，永遠都唔會上法庭做證人嘅。咁佢哋只係需要揾到個結果，佢唔需要講俾你聽個破案過程係啲乜嘢。咁所以咧，佢點解可以導致揾到呢個線索嘅？即係譬如話有啲燈又閃啊，又或者啲風又改變風向啊，呢啲咧就唔需要喺個法庭嗰度提出嘅。咁所以你哋唔會聽得到頭先所知道嘅啲細節嘅。咁希望都滿足到你哋一啲嘅好奇心啦。咁樣。如果中意危險人物2.0呢個 channel， 記得 comment、like and share。同埋最緊要訂閱啊 ，subscribe。